以下落嚟要同大家介紹跟住落嚟嘅呢一種動物，冇錯，就係長頸鹿。你唔係啊嘛？我咁樣行法仲係長頸鹿，肯定係企鵝啦。喺呢度總共有4種唔同嘅企鵝，而且你留心睇下咧，呢個圖咧仲話俾你聽佢哋嘅形狀係點㗎喎。唔單止係咁樣，仲話俾你聽幾多錢一隻。幾多錢一隻？唔賣㗎。咁嗰啲價錢咩嚟㗎？嗰啲唔係價錢嚟嘅，係話俾你聽嗰度每一種企鵝有幾多隻咁解啊！入到嚟呢一度咧，就可以從另外一個角度睇到企鵝游水嘅時候美妙嘅姿態啦。唔講你又唔知喎，企鵝唔單止喺南極㗎，有一種叫做黑腳企鵝喺非洲都揾到㗎。芝麻，頭先睇咗有幾多種企鵝啊？4種。呢個世界上有幾多種企鵝咧？4種。唔係，呢個世界上有好多企鵝㗎。你留心睇下咧，後邊呢一度就有同大家介紹啦。咁究竟我哋所知嘅企鵝最長同埋最重嘅，究竟係邊隻咧？留心睇下啦。俾3秒大家估下個答案啦。3、2、1，正確嘅答案原來最重嘅企鵝咧就係我身邊呢一隻 Emperor Penguin 啦，有120 cm，同小朋友一樣咁高啊！唔單止係咁啊，而且哇，有40公斤咁重㗎。咦，嗰邊有長頸鹿喎。哇！佢條頸好勁喎，轉嚟轉去㗎喎。其實佢係一個望遠鏡，專俾你揾長頸鹿嘅。佢哋一家長頸鹿好開心咁喎。係啊，佢哋嘅仔仔咧都係上年10月先出世嘅啫。哇！我哋終於咧嚟到呢一度揾到呢一個動物園嘅負責人喎，不如我哋叫佢做動物之父板東先生啦。因為佢喺呢一度已經30幾年㗎啦，而且咧佢係一個好愛護動物嘅獸醫嚟㗎。板東先生你好。Nice to meet you. Yeah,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coming and talk to us. 大家都知道咧，喺北海道呢一度咧，有陣時會受到呢個地震嘅影響㗎。我知道咧喺呢個動物園咧都曾經受過地震啊！咁大件事？咁又唔使驚，因為其實動物咧同人類係有啲唔同㗎嘛，所以我哋都好想知道，當呢度經過地震之後，對於啲動物有啲咩影響咧？ほとんど何もないです。啊，原來係咁樣嘅。原來咧呢一度舊年真係有地震啊，但係呢個地震咧冇影響到呢一度嘅動物啊。雖然係停電，但係咧啲動物一啲都冇驚到喎，反而人類就有啦。因為自從有咗呢一個地震之後咧，呢度嘅遊人真係少咗喎。但係咧啲動物係一啲都冇驚，因為佢哋係屬於大自然㗎嘛。係啦，其實我哋啲動物咧係叻過你哋啲人類嘅。懶叻嘅真係。喂，咁你又有啲咩問題要問阿板東先生㗎？係啊，有啊，板東先生啊，我咧想問下你咧，我啲家人咧喺邊度啊？Where are the monkeys？ 仲間はずっと上の方にたくさんいます。啊 yes， 我揾到啦，你睇下佢同我一樣咁可愛㗎。佢都係公仔嚟嘅啫。你個朋友喺呢一邊。嚟到呢一個地方咧，就特別有親切感㗎啦，因為呢一度2種動物香港都有㗎喎。第一種就係馬騮，第二種就係野豬。不過好奇怪喎，因為喺香港從來唔會見到啲野豬同埋啲馬騮咁 friend 喺度住埋一齊嘅。呢個動物園咧有另外一個特色，就係呢一度咧，所有你見到嘅告示牌都係藝術品嚟㗎。因為咧全部都係呢度啲員工手寫㗎嘛。係啊，你留心睇下，每一個都好有心思㗎。呢個動物園仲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，就係佢哋曾經咧喺90年代嘅時候面臨倒閉㗎，因為喺嗰個時候咧遊人越嚟越少啦，而呢度嘅設施咧亦都一路慢慢咁舊落去。不過喺北海道呢一度有一班好中意動物嘅朋友，佢哋話唔得，我哋一定要用一個唔同嘅方法將動物展示俾呢度嘅人睇。咁係咩方法咧？令到啲動物更加自然咁樣樣，唔好俾一個籠咧韞住佢哋咯。就係好似我哋今日可以好 free 咁樣樣感受到呢度所有嘅動物啦。後來呢度嘅遊人越嚟越多，所以咧就成為今日呢一個咁特別嘅動物園。你諗下，呢個世界上有邊一個地方可以見到有企鵝同埋北極熊同時出現啊？嗱。